柯南咪注意啦，名偵探柯南30週年嘅展出，現正喺呢個 Airside 舉行，去到呢個9月13號為止噶。大家要嚟嘅話就要趁早啦。咁記住呢，咁呢先要買咗啲電子票先。普通單人嘅門票就118蚊，優惠門票就98蚊。學生啊或者60歲以上嘅長者就係98蚊嘅。3歲以下係免費入場嘅。咁佢入場講咗啦，得3個地方可以影相嘅，3個展館可以影相嘅，同埋3個公仔可以影相嘅。咁會場入邊嗰啲咁嘅作品呢，或啲VCD 呢，同埋啲音樂嘅特輯呢，係唔俾拍攝嘅。咁所以呢，我都係遵守呢個大會嗰個規定，我冇拍到。好啦，咁大家想睇下你嗰個完整嘅視頻呢，就喺呢個視頻下邊嘅文字連結呢，你按個連結呢，就去到一個完整嘅視頻啦。